我時常都覺得咧，自己係一個好幸福喺人生裏邊未試過經歷任何嘅大嘅風浪。我嘅工作喺政府做咗11年嘅公務員，係好開心。為咗要湊仔辭去呢份工作，呢份工作都係好好，好平順。喺我婚姻裏邊7年嘅婚姻都係一樣咁開心，冇乜點樣拗撬，所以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幸福嘅人。喺8年認識李永寧，佢試過3次嘅問我中唔中意佢，佢好坦白，佢都直接咁問。咁當時我自己都好年輕，唔曉得點樣答，只可以拒絕，因為自己未諗清楚係點樣。但係到85年11月10號，我正式開始我哋愛情嘅跑道。好似跑400公尺咁，咁我諗住跑400㗎，咁啊跑300啦，突然間吹咗雞停。覺得個細路仔成長到佢青少年期嘅時候，好需要父親形象。爸爸係乜咧？一片空白，係冇根，所以我就希望能夠即係錄影咗一啲嘅影帶啊，或者寫一啲書，目的就係希望咧一來可能幫到一啲人啦，另一方面就係佢喺嗰度揾到佢爸爸，揾到啲根。60年出世嘅時候，我屋企人都係一個攞膠花攞啲豬仔翻嚟整啦。我有3兄弟，咁我最細。我今日迎娶周妙常，你恨到啦！我今日迎娶周妙常，成個老襯從此被困。李永寧願意娶你周妙常為我合法妻子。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關懷你、敬愛你。我周妙常願意嫁你，李永寧係我合法丈夫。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關懷你、敬愛你。我有細個好多病，即係我出世嘅時候都唔係好4磅幾咁樣。我中意你好細心、好感性、好隨和。好有氣質，好認真，好體貼，亦都係我一個好嘅聆聽者同埋支持嘅人。係近呢幾年媽媽同我講一個嘅秘密，就係原來當年咧佢係想落咗我㗎，因為我哋屋企好窮，我爸爸閒暑，咁佢就買嗰啲中藥落仔藥飲，咁咧點知咧就落我唔死咧，佢就嘔到七彩。諗過咩做消防員啊、警察啊，即係我幾想係幫人嘅，即係都大概讀中學啦。咁有一個嘅即係長輩喺屋企度過身，咁呢個長輩喺屋企過身嘅時候係幾影響我睇死亡、睇人生，即係同佢食下飯咁，突然間佢即係心臟病發咁就過身。咁我咁嗰一刻嗰陣時就俾我諗下，原來人生咧好短暫。當永寧15歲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團契裏面認識佢。永寧佢係一個好好笑嘅一個人，即係時時帶住笑容，所以同佢相處咧係好舒服嘅。我以前好自卑嘅一個人嚟嘅，我好怕要面對困難。喺一個咁複雜環境成長，但有自卑心理一個弟兄，佢能夠咁大嘅改變，喺各方面嘅生活上面能夠永不言敗。唯一嘅解釋就係咩咧？佢喺神嘅面前，佢真係睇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關鍵，就要向神求。我喺認識佢嘅過程裏邊，佢俾我嘅栽培咧，同埋佢自己嘅教導係讓我去堅強嘅面對我自己嘅生命，而唔係再係依賴人。我覺得佢係我一個屬靈上嘅父親嚟嘅。我12歲之前咧，我讀小學讀教會學校嘅，因為我個內心好多憤世嫉俗，即係我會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唔公平。如果呢個信仰係呢個上帝係真嘅，點解唔可以解決啲問題？直到12歲嗰年咧，有班同學整蠱咧，就揾我做英文演講比賽代表。於是乎咧，就要揾先生學點演講。我先生嗰日就啱啱聖誕就開個聯歡會，就順便傳福音嘅。咁佢話你完咗之後咧，我教你啦。咁
我就喺度聽嘅啫。當我決定去信佢嘅時候咧，成個石頭如釋重負咁放低，心裏邊湧出啲水，好開心。我嗰時讀高階嗰間學校西營盤，跑翻去西環，好大嘅滿足，好大喜樂。我個心裏嘅結釋放咗出嚟。我嘅福音係話俾我聽，我離世嘅時間係有一個天堂嘅希望。呢個世界係寄居。其實喺幾個月前咧，我有啲預感，知道自己今次咧都會有一個浩劫要經歷嘅。5月佢好辛苦，因為佢個肌肉好痛，睇醫生都話佢係肌肉勞損。 5月尾嘅時候咧，開始咧係肌肉 muscle contraction， 肌肉勞損。肌肉勞損係由於長期積勞，肌肉冇得休息，收緊啊。所以咧我就呢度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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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痛。呢度就唔係十分關條腸㗎。係痛咗1個月都瞓唔到，咁我哋痛到半夜醒啊，脊骨後邊嘅肌肉抽筋，我要趴喺埲牆。阿彪咧就幫我按摩搓，7月8號。咁我順便同佢講開大便有血咁樣，佢好準確啦。跟醫生一流嘅顧問醫生，神使用佢，佢即刻面都變埋，上床即刻抽細胞睇，即化驗，唔好拖，即入醫院。當時我自己聽完之後咧，沉咗一沉，靜咗一靜，諗緊係咪真？即係發緊夢咁樣。喺直腸肛門對上10個 cm 嘅位有一個惡性嘅腫瘤，醫生一拖開個頭，發覺腫瘤已經喺腸嘅面，佢已經爛到出面，發咗出面，而喺嗰個腸管裏邊咧佔咗8成嘅面積。我係手術痛嘅時候17針喺肚腩嗰度，咁但係喺痛嘅時候咧打6、7次止痛針都止痛唔到。當段嘅時間咧只可以聽聖歌詩歌，個眼望住喺我床對上嘅十字架。那活着，我能面對明天。出院嗰日朝頭早咧，我咧就6點鐘醒咗，就聽下成貴同阮雅個病嘅見證帶。咁咧就我整個過程裏邊冇點喊過，但一聽完餅帶之後好感觸，即係講到成貴點經歷神嘅拯救啊，佢兩夫婦嘅感情，哇當堂頂唔順，咁咧就喊咗12張紙巾啊！咁我諗咧係嗰次咧喊完之後，我就跟住咧就寫幾張紙咧俾我太太。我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可以咁講，我係準備死亡，但係咧我會積極生存。我今年32歲，過埋聖誕就33歲。神喺成貴咁嘅年紀，耶穌都係咁嘅年紀嚟世嘅時候，咁我亦都冇乜特別。感謝耶穌，人係愛嘅心。感謝耶穌，你神年光大。感謝耶穌。我諗佢嘅生命唔係要我哋去依賴佢，而係要我學習去成長同埋去獨立。佢嗰個堅信神嗰個嘅話語嘅能力，係幫得到每一個人。8月19號，我見我嘅腫瘤科醫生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要睇一張成績表，就係一張檢驗報告，就發覺肩膊骨、肋骨都有，後來發覺其他都有，即係擴散晒。喺嗰刻我好記得，我同我太太去攞咗張成績表，好失落。嗱，個失落就係話，好似死亡更加近，好難受，因為時間好近。真係天父，我今日知道嗰個報告出嘅時候，我知道情況唔係咁理想，但係越近生命要面對呢個死亡嘅時候，真係唔容易行。求天父幫助我哋。好似發夢咁咯，而家我都好似你冇覺，我會覺得好似而家有時諗下咁快呢啲癌症嘅事嚟到我哋屋企咧，即係好似發夢。點解即係咪要揀我哋咧？係咪我哋最適合咧？個就係好正常、好自然，
癌症就係一個擴散，好似死路一條咯，係咪？想，即係唔想分開。我都唔好想你同我一齊睇到我個仔長大咯，真係。想。唔係好知點形容嗰啲感受啊，係即係，但我感覺緊自己唔開心。唔想。驚唔驚？驚唔驚？冇驚，不過只係覺得唔捨得，因為就好中意你，我哋話一生裏邊最明白我，同埋最愛我。耶穌係最緊要，改變我自己一生，無論性格、似人生目標、地理，係咪？知唔知？你，我冇咩邊個影響我唔犀利。我係咁中意，但可能實際嘅計劃就係要佢離開個世界，要為更多人着想，係即係更加鼓勵更多人咯。但係我覺得係咪一定要咁樣咧？佢可唔可以用其他方法咧？你一定要死先可以刺激到人啫。冇咩係我想愛，或者可能佢兩個仔咯。但係冇你點有兩個仔啊？是我更加要諗，你會好快死。問醫生話點解我瞓到好似死豬咁嘅？佢話光有事嘅時候我就突然間好驚，因為咧如果得光嘅影響已經出現嘅話，係好快嘅。我諗我唔捨得，我唔捨得你，即係17年識到而家。我心裏邊咧係，我想見神蹟嘅，我又唔覺得我好苛求，掃描咪掃唔到嘢咯 ，screen 嗰度，即係嗰啲太子掃描掃唔到嘢出嚟咯，但係事實上其實無可推諉。我覺得有陣時我都唔明神咁，即係神。點解咁睇重你，但係咁快收回你？我聽到你有嗰陣時候咧，我淨係成個心震晒，我會覺得係我會唔會更加珍惜生命咯。Simon 呢個人咧，就係好能夠將一啲理論去實踐到現生活。對 Simon 嚟講咧，只有一句説話咧，好唔捨得咯。無論日子有幾多，其實真係冇人可以為明天自誇。而家你跑得好快啊，你可能會快啲去見天父，但冇人知道，可能有一日我會發覺你都唔定。生命喺神嘅手當中，每日都係神嘅恩典。生命真係唔在乎長短，而乃係我點樣去活用神俾我嘅日子。我哋教會試過一次開佈道會，就係播成櫃餅帶，然之後我講道。有成櫃餅帶咧，就唔使我點講咧，即係佢嗰個生命嘅感染力好強。咁嗰時我好深刻啊，先知嗰陣時嗰個經歷係有時幫緊我自己面對而家嘅。我唔想將來咧，我兩個細路大個，即係去呼召成為傳道人，或者將來點樣接奉神。我好想，其實我想俾人見到咯。我諗其實去天家都可以見到，但係有時我諗下，當佢可能被按摩嘅時候，我要諗起我老伴咧唔喺身邊，有時都覺得好凄涼。你默默為我禱告，因為我腳好痛啊，啲神經痛，所以咧就我骨痛都冇神經痛咁辛苦。咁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。企又冇力，坐又痛咁樣，我好唔捨得。我唔捨得係咩咯？即係我唔係包二奶，唔係唔顧家人，我好想同我太太一齊去繼續建立呢個家庭，成長，湊大兩個細路。呢一個月係好痛苦嘅事，因為你睇下顯亮咁可愛，顯正咁可愛嘅時候，即係我有3個月唔可以抱佢哋啦。即係佢哋知嘅，但佢哋好生性。即係當每一次佢哋好開心同我一齊嘅時候，我就知道呢段時間好快過去。即係嗰種又享受嗰刻，又要分離嗰刻，嗰種矛盾啦。但事實上咧，一路喺從檢驗報告證明就係一路係走下坡。自己嘅心理上咧，我係作出死亡嘅準備 ，ready to die but strong to live。我自己帶着呢種又生又死嘅心情，就好似保羅所提即係
我寧可離世主同就好多無比啦。但係我知道阿喵走嘅路好長。佢尋晚喊住同我講，佢話唯一一個係最了解我係你。我幾開心，但係亦都有一個痛苦就係、是，如果我離開咗之後，邊個了解佢？即係但係我相信，如果呢件事臨到嘅時候，神一定會俾我哋再重新去學啲嘢。有時咧，我都好難明白咧，即係聽見阿永玲咧，即係又好少喊啊，又好少，即係好痛苦嘅感覺。咁所以咧，令到咧有時周圍嗰啲人咧想喊都喊唔到，因為佢都唔喊。有一個好大嘅願望，有一個願望就係、即係佢嘅癌症，即係呢個係我嘅祈禱，佢嘅癌症唔會俾佢太大痛苦。我當牧師好有情，佢係我恩師，亦係我朋友，喺度同阿牧師講應承，我做得會好好，我會盡力去做。佢哋兩位能夠用一個咁平靜嘅喜樂嘅心嚟到面對一個咁重嘅病，呢個本身就係一個神蹟。雖然我好想見到神蹟去榮耀神，但或者神要我嘅神蹟就係喺最後一程嘅時候，活得更美同更有意義，去榮耀佢。我哋都諗下點樣去幫助我哋兩個仔面對呢件事啦。咁第一個咧就我有時翻去度瞓覺之前去傾偈，我話如果爸爸死你點啊？咁前一次佢有唔同嘅反應，我問好多次㗎啦。有時佢話好啊，有時話唔好。我話如果係你試過一次咁認真講話唔好，佢話咧如果爸爸死咧我媽媽會喊，我話我點正喊唔喊？佢話會。而家咧摸爸爸嘅手，即係同佢一齊講嘅時候咧，即係話爸爸手咧暖嘅。有時而家爸爸死嘅時候咧，爸爸手咧好凍嘅，因為我喊。咁同埋另一方面咧，會教佢聽，即係如果爸爸死嘅時候咧，就會上棺材。佢都明白，即係呢件咩回事，同埋知道爸爸會去翻去天父度。啲神真係好愛我哋嚇，我哋恩典夠你用，因為神嘅能力喺人嘅軟弱裏邊顯得完全。呢個根據咧係我自己連自細或者係翻教會嘅時候咧，呢個根據令我自己好大嘅鼓舞嘅。其實我都好軟弱啦，咁但係好多人都可能會擔心我。可能我自己都會擔心自己，但係睇翻呢個金句嘅時候，我諗係一個好大嘅鼓舞，所以我唔恐懼將來咯。我諗最開心應該係我用一個地方形容就瀑布灣，瀑布灣華富村海邊，我喺嗰度洗禮，喺海邊度洗禮。我洗禮之前有好多嘅諗過我嘅人生，我嘅信仰。咁後來我信耶穌。到今日我仍然覺得係因為佢俾我力量，俾我平安，即係我能夠面對呢個死亡呢件事。咁瀑布灣同時咧，亦都係我太太住嘅，佢太太住華富村。我哋嗰度有好多即係山盟海誓啊，即係嗰種溫馨啊。我一生裏邊，我覺得好快樂就係我有主耶穌同埋即係我所愛嘅太太。其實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，可以成為李滿玲嘅太太，佢一齊面對人生種種嘅風浪。我記得9月17號嗰晚，我同兩個仔同埋佢一齊祈禱嘅時候，臨瞓嘅前，佢行埋嚟同我哋祈禱唱歌。我知佢好痛，喺嗰次我見到佢喊出嚟，雖然唔係喊得好犀利，但我見到流好多嘅眼淚。佢話好痛，細仔歲幾嘅時候，佢知道爸爸痛，佢唔係好識講好多嘢，但係即刻攞本聖經嚟，叫我去讀，我去讀一段聖經，約書亞記第1章9節，神話我豈沒有吩咐你麼？你當剛強壯膽，不要懼怕，也不要驚惶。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，要話神必與你同在。我豈沒有吩咐你麼？你當剛強壯膽，不要懼怕，也不要驚惶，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。有人問我究竟當呢件事發生之後，你喊過幾多次？咁我數唔到咁多次，又好難數到幾多次。
但喺近呢個禮拜嘅時候，自己嘅情緒開始出嚟。可能隨住個病情啦，喺我心裏邊有一個嘅矛盾。個病情一路咁去嘅時候，喺嗰時刻，即係上帝喺邊度咧？呢個係一個苦難嘅問題裏邊嘅面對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嘅掙扎。當我自己教會有回歸營，好多人獻身去侍奉主嘅時候，7月8號嘅時候，我就面對呢個消息。跟住我就即係我喺上帝面前，我唔明啊！我話上帝點解莊稼熟啦，要收莊稼嘅人少？點解我啱讀完咗即係神學嘅訓練，我正想為到97係去擺上自己嘅時間，點解你咁快要收我生命？第二個喺我心裏邊嘅矛盾就係我流過好多次眼淚，即係我冇辦法去理解就係上帝我個細嘅歲半，應該係不受控制嘅歲半。咁大嘅4歲，即係我自己好想同我太太一齊去培育佢哋將來成才，將來嚟去侍奉上帝。上帝點解我冇呢個時間同埋機會？咁第三個問題就係、即係我覺得我都好年輕，我好想回饋嘅時候，或者對我自己嘅父母好多回報嘅時候，但係點解冇時間？咁我自己咧，呢啲一切嘅矛盾喺我心裏邊咧，其實就係喺1-2個月裏邊，有時夜靜人生嘅時候，自己一路去諗。喺一切嘅矛盾裏邊咧，我覺得十架都係唔會錯過主嘅恩典。點解？我自己就睇到一段嘅即係聖經，我覺得係神特別喺我話即係知道7月8號話直腸癌之後，神咧特別將呢段聖經咧俾我好大緊要嘅提醒。無論是生是死，總叫基督喺我哋身上常顯為大。但係都感謝主，每一次佢好唔舒服嘅時候，叫我祈禱，即係我覺得神都俾我嘅力量，就係我每一次祈禱為佢祈禱，佢都能夠即刻係感到即係舒服嘅。我好記得喺我臨做手術之前，入醫院之前咧，我就請一個哥哥，我嫂嚟，因為我哥哥同即係我嫂同我爸爸好多年嘅大家關係都係啲婆媳問題。當時我好記得聖靈嘅一個感動，我就同我嫂講，我話希望即係你能夠同我媽媽去和好。神嘅恩典喺第二日佢翻去諗清楚之後，神感動佢，佢都係信主。結果佢後來咧4年裏邊，我未聽過嗌奶奶咧，真係後來佢嚟醫院嘅時候，我真係見到佢哋兩個和好。原來即係神要透過呢件事去祝福緊好多人。我自己心裏邊諗，唔係李永利有啲咩可怕，唔係我呢件事嚴重到乜嘢，而係神透過呢件事裏邊咧，叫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上帝嘅人得到益處。我自己到今日都仍然覺得，可能我睇係一個量，神係睇一個質。我睇係一個人嘅生命嘅長短，但係神睇嗰個質素裏邊嗰個意義。當我自己好擔心我太太將來要行嗰條路嘅時候，神俾一條聖經我，喺撒母耳記裏邊，然後必看顧佢僕人嘅家。我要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。嗱，喺情感上唔容易面對嘅掙扎，越開心快樂嘅時候，越想係永遠擁有嗰樣嘢。但我知道我哋將來嘅分離，我只係片時，唔係永遠。其實我好幸福，因為有永玲喺我身邊，同我度過17年嘅時間，佢俾我學咗好多嘢，俾我知道要認真去生活，俾我知道甚至到死嘅刻，佢都仍然去掙扎，仍然去求全，仍然去侍奉，去見證。何等的快樂，聽到天上一言，歡迎從心福人，回家鄉永福。我永不忘記你，關你起你，我心永遠托住，我情永遠歡笑。我永不
其實9月中我知道佢好唔妥，佢已經好掙扎同我哋2個仔去雙元星號嘅旅行。其實嗰次去我知道佢已經好辛苦，行唔到路，甚至講唔到乜嘢。我記得喺船上邊，佢拍完我餅嘅喺追思感恩讚美會我餅致敬嘅錄影帶嘅時候，之後佢真係未試過講長過3分鐘嘅説話，好沉默。如果要唞下唞下唞啊，要信在困境中，他放手任牽，神為我擺設豐足的恩惠，在危難也不會變。在世間，主恩與共，他的愛存在常無盡。神為我施恩惠，保守勉勵，共同到此世。耶和華是愛，讓我安身清早溪水邊，無限滿足快樂湧於心裏，在危難也不會變。跟住夜2號、夜3號就入醫院。其實我嗰時諗住入醫院係休息。夠氧氣啊！唔夠氧氣啊！要幫助得，我嚟啦。呢個叫表袋，你一陣間你練唔練啊？練下好冇？你想瞓覺嘛？唔想練係嘛？我唔練住啦，你瞓啦。我以前都預咗，但係好快嚟得係咪？你準備好未啊？唔捨得你公。好掛住你啊！
嘅，話唔知幾多時候，但係而家差咗好多啦。跟住胃嗰度又咁出血，嘔啲有啲少少開始有少少紅，嘔出嚟一啲嘢咧少少啡紅，係啊驚係咁，所以話唔知等幾耐。所以咧有啲嘢你想講我，知唔知啊？有啲嘢想見咧，話俾我聽。而家係咪好辛苦？唞氣辛苦？你自己有冇事？我冇事，我只係掛住你，唔捨得你啫。你有冇 cancer？啊？你自己有冇 cancer？我自己冇 cancer。你呢？你自己點啊？我冇事啊，我哋兩個細佬都冇事。肚高住。就係肚高住啫，痛唔痛啊？頂住啫，唔算痛係咪？主啊，願你看顧永寧，願你憐憫永寧，喺呢個時刻裏邊，求你與佢同在。我哋亦都多謝你，我哋能夠一齊共對呢個時刻。求你堅持輔助我哋，我哋好軟弱，求你幫助，奉主耶穌名祈禱。阿門。我幫你拍條履帶，留翻俾你嘅兩個仔睇啊！知唔知啊？亂晒龍啊！唔緊要啦。你記住一樣嘢，外國都愛你啊，知唔知？外國都愛你啊，啊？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唔夠氣。我知你唔夠氣，我成日都掛住你㗎，知唔知？你娘都掛住你，因為你直話佢好驚爸爸死啊，知唔知？但我哋會話俾佢聽，爸爸會喺天堂等我哋，係咪？我哋會見面，所以佢都講佢話如果爸爸死咗之後咧，佢話第時到顯正死咧就會見到爸爸啦，知唔知？所以我哋會相見，知唔知？我冇咩掛，我淨係掛住你啫，我唔擔心將來，知唔知啊？你唔使掛住我哋，我叫咗屋企人嚟嘅先。我叫屋企人嚟睇你。主要就咧，如果你離開我咧，你翻去天父度咧，我會話俾個仔聽，我話你會爸爸咧係個好堅強嘅人，好忠心侍奉主，好熱心，都愛主嘅人。我叫佢哋咧會一生去學你，知唔知？我會成日都睇你啲履帶，睇你寫嘅嘢，會掛住你，知唔知啊？多謝你睇緊啊！都唔使，你以前成日都睇講醫啊，成日都飲茶㗎啦。我招呼佢哋啊，得啦。其實大佬好自私嘅，我唔想你死㗎。係我，你舒服㗎嘛？我想幫助你。無論點都好，我都會信服神嘅意思嘅。你放心，好多未完嘅嘢，我會同你繼續。我淨係想你呢個時間，主於你都唔在，讓你係平平安安咁。
再懼怕，我心知道，他掌管明天，生命充滿了希望，只因他活着。翻嚟再嚟。你講。相信你，神，無論我哋喺咩境況，我哋完全嘅依靠你，我哋咁禱告奉耶穌名求。謝主你都好舒服啊嘛，唔痛，所以天父好憐憫我哋嚇，所以俾你唔係好辛苦啊，知唔知啊？我會幫你搞掂啲嘢噶啦，安心啦嚇，OK 噶我。你知道我一生最愛係你噶，最唔捨得係你，但係唔緊要。我愛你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使捨唔捨得㗎。而家去到最好嘅地方，去天父度，知唔知啊？你記住睇住兩個細路上高，你老婆會堅強㗎。因為天父看顧我啊嘛。記得啊，我哋一齊見證啊！神嘅能力喺我哋人嘅院裏邊顯得完全㗎。知唔知啊？我知最唔捨得我哋，我都係唔捨得你。天父嘅旨意最好嘅，我知道。知唔知？我真係好唔捨得你。我最緊拍檔我。我12歲啦，知唔知啊？
裝咧就係爸爸同媽媽結婚嘅西裝，咩色啊？黑色嘅西裝。咁咧幫爸爸咧抹身之後咧着西裝啦，着牧師袍啦，然後咧瞓喺邊度啊？買咗咩啊？要買咩㗎？要買棺材喎，係咪啊？同阿爸爸咧就好舒服咁瞓喺棺材度咧，咁拎去邊度啊？咩牆啊？哦，火葬場喎，係咪啊？咁啊火葬場咧，爸爸咧去翻呢度啦，好舒服㗎，咁天父度好好㗎，好㗎，好喎，喺天父度好好㗎，好舒服㗎喎。喺個過程裏邊，短短2個月嘅事，本嚟做咗好多嘢，無論係寫信、做見證、關心人，留下嘅嘢係影響好多嘅教會，好多嘅朋友，好多唔識嘅人，佢因為永寧件事，佢更加嘅認真佢嘅生命，呢個係好值得鼓舞，係我哋好開心。雖然永寧離開我哋大家都知道，無論喺患病個過程，至到佢離開世界，至到而家，我都感受到一份嘅平安。呢份平安係冇人能夠俾我，幾多人關心都唔及得我內心裏邊神所俾我嘅真正嘅平安。因為我知道我活着嘅盼望係乜嘢。永寧已經得着，因為佢已經去咗一個好好嘅地方，天家裏邊，我都知道將來我都會見到佢，呢個係一個盼望，唔係就係死咗就算。而且我好中意一句説話，永寧雖然死了，但仍舊説話。心中剛強無懼怕，
我講好勇敢，因為我發覺真係我都好引起佢為榮，因為我能夠可以喺佢身上邊真見到耶穌嘅影子。好開心就係神揀選我成為佢嘅太太，雖然唔能夠天長地久，但係喺短短嘅10幾年裏邊，我感受到喺佢身上真係見到好多神嘅恩典。其實今日我咁堅強企喺度，唔係因為我有啲咩才幹，而係神真係好大嘅恩典喺我身上。所以我希望今日你未信嘅時候，你試下諗下，點解李永玲同周耀上可以咁堅強面對呢個死亡？可以咁堅強面對呢個分離呢？其實唔係靠我哋，而係靠我哋所信嘅耶穌基督，因為喺佢身上我見到真正嘅愛。所以我盼望大家嘗試去諗下呢個問題。將來縱使有幾多難行嘅路呢，唔使擔心，因為神過往都俾我好多恩典，何況將來呢？所以咧，其實咁多人講嘅見證，今日可以大家一齊真係可以同聲嘅讚美我嘅神，哈利路亞。